計分啦，揾人出去計分啦，揾人計分。睇下部隊。拉左手拍波，令到嗰邊先，跟住底個咪出波。佢打咁耐都仲係幾中間。望遠。打我！係咪啊？你回傳可以回翻俾你噶嘛？喂，對底啦！喂，第一隻啦！望遠。應該翻俾阿希啊嘛？應該一早交俾阿希先。係咯，先再俾阿鋒啊！阿希先，應該要甩頭波。下三。拍一下就傳。喂，睇底。睇第一隻。咩位？送把一隻啊！嗱，呢球波阿希輸啊！喂，阿希，你同佢調咗位，你一係頂住佢個位，一係叫翻佢哋暫停。暫停。喂，你哋啲底唔溝通嘅，好 hea 喎 ，Toby。係咁嘅人過底，你完全唔理嘅。你黐一隻啫，黐底嗰隻啊嘛，揾一隻黐住。OK， 你升咗上嚟唔緊要，阿希你頂個位。嗱，嗰邊射波，你話個波喺邊度攞籃板咯？一定係依邊㗎啦。好多球都係咁喎，唔該左右射波，左右嗰個唔該去咩位得唔得？得唔得 ？OK。阿夫你嗰隻使你同埋阿晴，你交俾佢咧，你交要試兩隻先啦，試下揾人黐一隻啫嘛而家。唔好跟一下，唔跟跟住跟出去，冇人知你即係講曬嘅嗰種。你揾一隻黐住佢得㗎啦。你嗌啊！你同阿希你兩個夾㗎嘛。大手！有，我都話一定係嗰個位㗎，係啊，都係呢位。瞓啦！出翻嚟幫波啊！要翻嚟幫波啊！係。Toby 啊，出咗嚟收翻底啊！叫阿希寶啊，正個波。係咪我咪講過咯？呢球波有咁輸。望遠，重拍。人哋打一閂咗，你睇底嗰隻知㗎啦。你咁樣出，咁樣 Toby 咁樣出又唔係出得勁喎，但係好就咁行出去喎。喂，睇下底啊，一隻啊！瞓啦！跟入去啊！中間瞄籃！
大佬教地，我教地區就係話俾人聽，教啲位點樣落。有4個等於反4個，要攬射啦。係，搞個位。都有。其實一條到嚟，係啊，到嚟。bao nhiêu仆街冇錄到啊！我咁樣睇，有冇錄啊？呢個升開咯，睇唔到佢身啦應該。呢個130人哋都係升跟住出。手波！係啊，好鬼睇波啊！喂，一係俾佢上蛋頭快攻上啦，要過10包嘅。好靚！阿遠啊，射咗佢啦！嗰啲波搞咩啫？搞咁多嘢。唞啊！你冇唞過。擰轉頭。用嗰個針足咪得咯，又係嗰個位。喂，揸落底啊！我直出去啦，係啦，又係唔
啲喎。好波好波。不過佢走錯步咗，林英仔話。33比21。